家咧喺 Stuttgart 即係斯圖加特。其實斯圖加特出名乜嘢咧？其實好出名好多車啦，同埋出名足球啦，仲有呢度有隻啤酒都幾出名嘅，咁當然冇 München 嘅啫，係冇慕尼黑嗰個慕尼黑嗰隻咁荷蘭男咁出名。咁 Stuttgart 就係 Baden-Württemberg 嘅首府。咁我哋今日咧就去到呢個叫 Ülandhöhe 嘅公園嗰度，你可以喺個山上邊，喺個可以 show 下上邊 show 下嗰個。我哋望到黑斑熊，呢度望到烤斑熊。但係之後就係個問題咯，就係你轉唔到過去啦。係啊，即係如果我開咗個前鏡，咁就要不停咁拍住自己咯。而家係啊，我可以繼續開機。司徒加特，你揾工有冇咩心得？你覺得喺司徒加特係咯，揾工，揾工係最緊要㗎嘛。我喺度咧，淨係最長嘅時間呢份工咧，就係喺我嘅 Ausbildung 嗰度做實習，做可唔可以介紹下咩 Ausbildung 咧 Ausbildung 咧，其實就有啲似香港嘅 Ivy 啦，職專理念職專啦。咁咧通常都係3年嘅 Ausbildung，就係 for 工作導向嘅，即係學徒制咁樣咯。咁譬如如果我喺幼稚園度做嘢，喺幼稚園想做幼稚園老師嘅時候咧，我就係一邊喺幼稚園度做嘢啦，一邊就返學嘅，咁就同大學係好唔同。但係咧呢度嘅喺德國咧，同香港有一樣嘢好唔同，就係喺德國做 Ausbildung 咧，人哋咧唔會睇唔起你，亦都唔會覺得同大學係唔同，唔會覺得係大學唔同，而且因為啲人反而仲會羨慕你做 Ausbildung 喎，因為你每個月都有錢收，同埋係實際好實際。你一畢業咧，其實你就知你個職業方向，你唔會去到畢業嘅時候就，咦，而家返咩工好咧？好迷茫係啊，同埋 Ausbildung，你喺讀呢個 Ausbildung 嘅過程嘅時候咧，你已經係不停喺幼稚園嗰度，或者我係做幼稚園嘅 Ausbildung 啦，你已經喺呢個職場嗰度咧一路做實習，咁所以你一畢業嘅時候，其實你已經有嗰個 level 咯，你已經有個 level，咁你譬如揾工嘅時候咧，都係相對你讀大學嘅時候易，咁所以喺德國嚟講咧，有啲人會反而去會覺得做 Ausbildung 咧係更加吃香過喺大學嗰度讀嗰啲文科。係啦，咁當然大學都有專科啦，但係 Ausbildung 好似職專咁樣，其實都係一個唔錯嘅升學選擇嚟嘅。咁但係我依家呢個 situation 就係我想轉行啊。所以你而家就 quit 咗啦。係啊，我 quit 咗，但係唔係話佢有啲乜嘢唔好，只不過係喺我呢個身位而未必係我最適合我而家想做嘅嘢啦。咁係啊，而家今日咦唔係嗰邊好嘈喎，有啲咩發生緊呢？點樣喺德國嘅 U-Bahn 車站度買飛呢？你可以買單程飛，可以買一個短程單程飛或者一個單程飛咁。就可以慳翻。第一次喺德國嘅時候係覺得十分之大開眼界。嗰陣時以為係咦咁似香港天水圍啊、屯門嗰啲輕鐵嘅，但後尾先知道呢，原來佢呢一個 U-Bahn 呢係可以貫穿地面同埋地下嘅。咁啊喺香港嘅時候就會分開啦，但喺德國嘅 U-Bahn 就已經係 everything， 就係上面同下邊。真係唔知，原來之前有啲咁嘅嘢。你嗰張，我哋嘅 U-Bahn 仲有2分鐘就到啦。開張咩？全部拍一拍。好嘢，我哋睇下張。你係買咗單程飛，單程 full kilometer。係啊。
咁我就諗佢哋 Nice 超平都唔使。